廚房都係改咗呢個開放式廚房啦。原先呢度嘅話係有一個鞋櫃嘅，已經剝咗啦。已經將呢個廚房門都拆埋床嘅。呢邊呢組櫃啦，間咗係呢個內籠嘅格式。我哋門板啦，入邊嘅間隔咧係可以自由去間嘅。比如我想 ，Hello 各位觀眾，跟住心水哥睇裝修，睇下啱唔啱心水啊！今集視頻啦，嚟到我哋大華悅庭睇一套86平嘅呢個精裝改造案例啦。現時嘅話已經係交付咗俾業主噶啦。多嚟拍翻條片分享俾我哋買咗大華悅庭嘅呢個業主朋友。係啦，呢個86平嘅咧係做咗一個硬裝嘅改動啦，同埋啦風窗啦、定制啦，同埋一啲電掣嘅改動啦。陣間同大家分享一下，介紹一下。同樣啦，呢個單位嘅話，之前都有拍過呢個效果圖嘅。如果想睇翻效果圖嘅話，都可以揾翻心水哥嘅效果圖嘅嗰條片參考一下。係啦，呢個整體嘅話，露台已經係封窗封咗出嚟嘅啦。我哋呢度係封咗呢個斷橋鋁嘅呢個封窗，呢個 low E 玻璃嘅，出邊同大華嘅發展商標配係一樣嘅，但係咧入邊望出去咧就非常之通透嘅。係啦。同樣啦，呢個單位係望內園嘅，可以望到內園。整體嘅話，一個視覺觀感都唔錯啦。然之後咧，露台呢度嘅話就係做咗兩邊嘅櫃啦。呢邊嘅話係做咗一個洗衣機嘅呢個櫃啦。呢個係洗衣機，呢個係原先發展商送嘅洗衣機啦。嵌入去呢個位置啱啱好啦。呢邊嘅話做埋櫃包住佢。然之後咧，上邊做咗一個台上盤，平時喺度洗下手或者係洗下想要洗嘅嘢都係冇問題嘅。呢邊做咗一個台面嘅延伸啦。呢度原先有條喉，都係攞木板包住咗條喉。呢度嘅話就係一個窗簾嘅位置啦。出邊都留咗呢個窗簾嘅位置，包括埋啦，我哋呢邊都做咗個家政櫃啦。下邊都可以放翻呢個掃地機械人嘅。平時一啲家政用品都係可以放喺櫃入邊，都係 OK 冇問題嘅。包括啦呢度做咗牆嘅，我哋嘅掃把就好好收納啦。我哋唔需要買太高嘅掃把啦。我哋可以收納喺櫃入邊嘅。整體做咗一個家政櫃啦，唔浪費呢個空間之餘啦，仲非常之實用嘅。呢度可以做翻掃地機械人。呢嘅話就係呢個地磚已經係通煲咗出嚟嘅啦。用翻發展商同樣嘅地磚。整體呢個單位以呢個原木風為主，非常之溫馨同埋咧清雅嘅。因為咧整體冇好多複雜嘅顏色，主要係原木同呢個白色為主。當然啦，少少嘅點綴一個綠色都係 OK。所以咧喺精裝房改造上邊咧，我哋更多注重翻我哋嘅軟裝搭配。我哋基本嘅硬裝如果需要改動，當然啦需要改一啲電掣嘅。我哋改完電掣之後啦，比如一啲櫃需要做櫃嘅，再我哋就要做。然之後咧，再一啲顏色可以大膽啲進行一個撞色。其實呢套綠色嘅梳化，我覺得非常之 OK 嘅，係啦。再講翻啦，我哋從入戶呢度廚房都係改咗呢個開放式廚房啦。原先呢度嘅話係有一個鞋櫃嘅，已經剝咗啦，已經將呢個廚房門都拆埋。呢度嘅話就係一個開放嘅空間啦，擺咗張原木式嘅呢個台。入邊廚房就冇乜改動噶啦，主要係改動係呢個位置啦。非常之闊落啦，打咗呢度呢個餐台任何嘅一個位置出入都係 OK 冇問題嘅。呢度就一個改動啦。呢邊嘅話係做咗一組餐邊櫃嘅。整體餐邊櫃嘅話，業主係希望用翻發展商送嘅呢個雪櫃啦。然之後咧，呢邊嘅話係會比較厚啲。呢個餐邊櫃嘅話，佢係比較厚嘅，去到呢個60公分。所以咧，佢呢個台面都係非常之闊嘅。上面嘅話就係會有少少突出嚟，可能會積塵，但係咧都冇所謂。間唔中抹下佢就 OK 嘅啦。包括呢個餐邊櫃啦，我哋一個雪櫃可以擠埋入去啦，上面照樣可以做翻我哋呢啲儲物櫃。呢邊嘅話就做咗開放嘅空間。然之後咧，呢度加埋呢個移動插蘇加埋燈帶。整體一個氛圍感就出咗嚟嘅。其實呢個空間非常之闊嘅，一啲都唔會窄。即使係做咗呢個60公分嘅呢個餐邊櫃出嚟，都唔會感覺到過度好窄。然之後咧，我哋正常嘅話35都夠用嘅，因為咧要就住呢個雪櫃位，因為做咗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原先雪櫃位就係變成咗過道，所以咧雪櫃一定要擠咗出嚟。所以咧為咗配合翻個雪櫃位置啦，所以呢個餐邊櫃做得闊啲，闊都有好處嘅。我哋可以擺比較多嘅呢啲電器
擺喺度都冇問題。整體顏色嘅話就係呢個白色嘅門板啦嚇，白色嘅門板加我哋呢個原木色嘅呢個櫃體所以咧咁樣一個撞色啦非常之好睇嘅然之後咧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呢個電視背景牆啦。電視背景牆嘅話，主要係呢個護牆板啦我哋跟翻櫃門呢個顏色嘅護牆板，再有少少嘅呢個格柵去進行一個點綴係嘛？我哋比如擺啲蝴蝶蘭一啲花原裝嘅裝飾都係 OK 嘅包括下邊啦都櫃筒啦呢邊做咗個玻璃門啦作為一個展示嘅然之後咧呢邊嘅話裝咗一部3匹嘅分體冷氣啦，呢度擺咗一個梳化，唔需要茶几，整體個活動空間都比較闊落啲整體嘅話一個唔會話好逼嘅，其實8合6呢個戶型嘅話都係 OK 嘅包括上面就換咗呢個燈啦我哋換咗呢個吸頂燈入到嚟嘅話就係房間廁所基本上冇乜改動，因為大話已經係配咗呢個浴屏同埋啦呢啲馬桶已經係標配齊噶啦。然之後咧到咗我哋呢個第一間客房。客房嘅話因為咧業主人口比較多啦，所以需要比較多張床嘅，所以咧之前呢度都有講過啦我哋係利用咗做榻榻米，然之後咧兩邊呢邊又利用咗飄窗做咗2張床嘅邊上嘅話就做咗呢個護牆板啦唔驚搞到個乳膠漆，下邊嘅話就可以做拖筒啦我哋呢個拖筒正常嘅呢個擺放收納完全係冇問題嘅包括埋呢邊啦都做埋咗衣櫃嘅。呢個櫃門嘅話就係呢個深灰色撞翻我哋呢個木紋色都係非常之好睇嘅包括呢邊都做咗唔浪費空間啦做咗呢個開放格啦都係 OK 冇問題嘅主要嘅房間就係改下電掣做下訂製換下呢個吸頂燈就 OK 冇問題噶啦然之後咧到咗呢間房呢間房同樣啦同樣都係利用咗飄窗做翻一個榻榻米然之後咧都係有儲物嘅拖筒空間都係有嘅，包括埋呢邊做翻咗一個衣櫃，如果唔需要衣櫃嘅話可以做書台都係 OK 嘅整體都係同房間嘅所有櫃都係同一個色包括埋啦我哋呢個木紋色呢度做開放格擺嘢會比較方便啲，呢邊就利用咗飄窗做個榻榻米窗簾留翻窗簾嘅位置啦整體呢間房唔係好大，但係咧都夠用啦。然之後咧到我哋主人房主人房嘅話就係擺翻我哋呢個5尺床啦然之後咧就做咗一組衣櫃啦，仲可以擺埋一部電視嘅，呢度想擺櫃基本上就擺唔到啦，正常嘅話就係壁掛嘅電視然之後咧正常留翻空間，做唔到3邊落床但同樣都係可以做到2邊落床嘅。呢邊呢組櫃啦間咗係呢個內籠嘅格式，我哋門板入邊嘅間隔咧係可以自由去間嘅比如我想掛衣區多啲，疊衣區少啲都可以自由去搭配掛翻跟翻內籠嘅格式去進行一個間隔啦延伸嗰度出嚟做咗個床頭櫃啦呢度擺翻張5尺床，同樣都利用咗呢啲凹位啦做翻我哋呢個開放格擺翻啲裝飾物都係冇問題嘅窗簾已經係裝咗啦同樣啦，包括埋啦呢個86嘅門後邊都仲有一個空間位係可以做衣櫃嘅，所以咧主人房嘅呢個儲物空間係非常之足夠嘅包括我哋呢度啦都可以做翻個衣櫃嘅唔需要改動呢度廁所就冇乜廁所基本上唔需要改動噶啦然之後咧呢個大華悅庭啦呢個86嘅呢個案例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有中意咁樣嘅改動嘅係可以揾心水哥攞翻啲資料參考對比下嘅，可以入線翻心水哥嘅 WeChat或者 WhatsApp攞下呢套單位嘅資料參考對比下，或者你近期喺度了解緊精裝改造或者係諗住買大華呢啲大華悅庭嘅呢啲戶型單位嘅同樣心水哥都有做過唔同嘅設計案例啦都可以攞啲資料參考對比下嘅。好嘛，咁我哋今集視頻啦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